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Tom 啊。今日陽光普照，真係太陽出來了。因為咧曬一曬個人咧就爭好遠啦。因為早排落雨嘛，冇得曬啊嘛。一唔曬個人咧，當堂冇精神啊，成日暈下暈下。今日咧就唔同啦，精神百倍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扣翻粒鈕先。不過一扣鈕咧，個人咧好似有啲束縛咁樣。你知啊，做 sales 成日都有束縛噶啦，唔係俾個客束縛住，就俾個老細束縛住，再唔係啊俾啲同事束縛住。總言之就話無官一身輕啊，真係。嗱，今日咧就落去超級市場嗰度咧，有啲乜嘢好嘢咧？首先就第一樣嘢啦，介紹下啦，十元八塊黑桑子啊，有維他命 C， 有鐵質，幾好啊！幾蚊雞可以令到人隻眼都睇嘢都清楚啊，係嘛？嗱，幾精神，但係都未食。仲有一樣嘢，記得我哋咁嘅年歲，正所謂唔補就老㗎啦，真係啊！咁咧就會整啲補下營養奶粉，呢啲100-200蚊到㗎咋。真係嚟講，你飲咗之後咧，包你咧鈣質又好，行路都快過人啊，真係。所以呢啲咧就唔係話好貴嘅嘢，但係咧你食咗佢咧，你係有益健康，對你百病咧都可以減低少少嘅，真係。仲有嗱，記得提提聽眾朋友、觀眾朋友，今日咧就係大暑。大暑咧，我睇下諗緊度緊係買咩嘢咧？等等下先。哇！真係攞咗出嚟喎，真係唔通咁邪啊！真係哇！嗱，揾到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冬瓜，真係冬瓜就煲下湯，跟住咧個人咧包你嚟講咧降低啲暑熱，冇咁熱啊啫，個人啊爭好遠。為咗慳時間，唔好意思，開住個洗衣機，一邊錄音一邊洗衫，跟住錄完音之後就可以晾衫，幾有效率咧！仲得意啊！好多時我食完飯咧，個人啊心急啊，都唔夠半個鐘頭，就諗住點啊？準備洗碗，準備啊執碗，跟住然後冚垃圾，跟住等等就沖涼，跟住洗頭就準備就瞓覺，好鬼有規律啊！都唔知點解，即係好奇怪。有啲人咧就慢條斯理啦，即係食完嘢抌低啲嘢就輕輕鬆鬆啦，但係我唔得嘅，一食完嘢就跟住等等之後咧就要盡量執翻企理佢，咁啊有好有唔好啦。正所謂我哋都可能生活嚟講都唔係好講究嗰個即係叫做享受，純粹好似有少機器化，即係有啲紀律化啦，就係咁，其實都未必一定好事嚟嘅。嗱，今日想講咩咧？今日就唔去呢個意樂啦，即係我屋苑嗰度嘅意樂餐廳啦，同埋牛奶公司啦。佢應該多謝我同佢買告白啊，真係。跟住去邊度咧？就係叫大快活啊！真係聽聞講話大快活咧都好似蝕錢啦，即係冇乜錢賺啦，咁都係陰公㗎。正所謂我哋香港地，我哋幾廿歲人通常都係幫襯大家樂大快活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大快活嚟講，而家個情況，今日試去幫襯都唔平啊啲嘢，啊起碼都50-60蚊。我講晏晝啊，真係。咁我就好奇怪，經濟實惠啦，我就幫襯呢個40零蚊嘅有咖啡，跟住有一碟油菜，即係生菜啦。咁另外咧就有2個飯嘅，好怪喎，2個飯。一個係咩飯咧？就係叫茄子啊，肉碎茄子。一個咧就係叫做嗰啲叫做肉餅啊，其實好鬼抵喎，真係40零蚊。我睇到呢個係最抵嘅，其他都50-60㗎啦。咁我就試下食呢個啦。咁鹹咗少少，都有啲飯氣嘅。咁我梗係食唔到2碗飯啦，食1碗飯啦。咁另外最扼要係咩咧？佢啲咖啡都唔差，因為點解？佢可以咧自己落糖啊，就唔使話咁即係咁甜啦，咁樣都有個好處。不過就硬係我哋嗰度咧，就啲冷氣咧就唔係好夠凍，因為我好鬼怕熱啊嘛，真係冷氣唔係好夠凍。此其一，此其二，好似個 counter 咧，好似冇人收錢咁上。
咁上下啦，要走到個櫃台，即係攞嘢拎嘢食嗰個櫃台咧，先至有人即係點餸。咁可能我又唔識嗰啲咩網上嗰啲點餸啦。聽聞講好似話網上點餸好似有9折咁上下啦，咁樣咁都好嘅。不過其實如果老人家有時間嘅，咪學下上網咯，係嘛？咁你又第一有9折，我唔知係咪啊？我聽人哋講嘅啫，因為我好少幫襯大快活。不過而家都開始幫襯下啦，因為幾間餐廳都厭咗啦。咁甚至乎我哋嗰度屋苑都有茶樓嘅，即係酒樓啊。咁酒樓咧，我又嫌佢自己又要洗杯洗剩，即係仲有一個問題就驚佢肥膩啲。咁所以咧，暫時咧又試下大快活啦，振興香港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哇，兜咗咁耐，講啲咩咧？今日就要講少少風水。雖然我唔係風水師，但係好緊要㗎。雪櫃擺邊度？一間屋。係嘛？個電視擺邊度？一間屋。嗰個冷氣擺邊度？一間屋。個廚房個灶擺邊度？一間屋。甚至乎嗰個廁所向邊邊？個門口點開？係嘛？再講埋上高嘅燈飾係乜嘢嘅燈飾，都好講究嘅。嗱，我舉一個實例俾你聽啊！我屋企就唔係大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咪？咁咧就點樣咧？咁啊早排咧，個1年前咧就即係唔係好講究，即係是但啦，諗住住啦咁樣。誰不知咧，瞓覺就好多夢，就點解咧？咁我發現咧，床頭咧擺晒好多插蘇，一陣間又插下啲腳底按摩啊，一陣間又插下啲叉電器啊，即係叉下啲燈啊咁樣。一陣間咧又幾個 USB 咁樣，又叉下啲 iPhone 啊、iPad 啊、手提電腦啊、棘框嘢，擺晒喺嗰張牀嘅側邊，因為地方細啊嘛，冇辦法啊嘛。發覺咧係擾亂自己嘅。甚至乎嚟講，我夜晚瞓覺陰公，正所謂退咗休啦，瞓唔着啦，因為餵2餐啊嘛，啊咁點咧？咁啊有幾個電話擺喺度，即係擺住喺度啊！啊聽完呢個電話唔叉電，跟住又聽嗰個電話，咁啊陪伴自己瞓覺啦咁樣。咁原來喺風水玄學術數裏邊，真係好多電話擺喺張牀嗰度唔掂嘅，尤其是夜晚咁樣。突然間有啲叮叮咁樣，哇！咁你個人就突然間嚇親又唔定，諸如此類又唔定，甚至乎有啲按摩器啊，有好多個按摩器嘅，因為點解？之前咧2年前出院咧，咁我為咗隻手好啲啊，有啲紅外線按摩器，有啲氣墊，甚至乎咧啲氣墊係點啊？好平啊，1000零蚊到嘅啫，咁啊冇嗰啲碌碌咁硬淨嘅，咁啊〜純粹係啲氣墊令到人舒緩，有啲所謂紅外線嘅熱力咁樣啦。咁啊，哇！有時擺喺啲床嗰度，咁其實咧睇翻風水啦，聽聞講啊，咁你可以參考下。就話啲按摩器或者啲電話太多，或者叉電喺個床上咁上下嘅嘢咧，係唔好嘅。咁我就試下搬開咗佢啦。咁唔知點解，可能心理上嗱，今日你睇我精神好多啊。第一，感冒傷風好咗好多。第二，原來咧冇曬太陽啊嗰幾日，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曬一曬咧就完全唔同，維他命 D 爭好遠，分分鐘又有蛋白質，個人咧硬淨咗好多。嗱，點解我要買腳底按摩呢？即係我一出院咧，都2年前啦，已經買過腳底按摩。因為點解？腳小腿就等於人嘅第2心臟，幫我泵血，係咪啊？指壓就啲穴道啦，當然。但係咧，嗰個腳底咧幫我泵放，咁個人咧就可以點啊？因為好多時食嘢，我哋好多時食嘢咧，尤其是我嗰陣時咧，食完飯就坐喺梳化。咁而家唔係啦，我精咗啦，就食完飯唞一陣間，跟住就行來行去。你知個地方細啦，我冇話好似阿胡風咁樣行幾百步咁上下，我冇嘅。咁因為地方細啫，唯有點啊？喺自己嘅位置
行來行前行後，行前行後，甚至乎行幾步就褪幾步，行幾步就褪幾步，跟住就打下轉下圈，跟住嚟講就深蹲。嗱，有一個好處啊，你哋得閒睇睇啊，阿呂良偉啊嗰個影視界嗰個明星啦，咁而家咧佢70幾啦，後生過我哋，係咪啊？佢就教我哋咧深蹲，深蹲係點啊？直情嚟講個大腿咧可以強化，佢食完飯咧佢都唔懶嘅，咁啊深蹲放低自己，升翻高，慢慢深呼吸。你睇佢好鬼後生啊！講埋個笑話俾你聽，原來係我中學同學，不過佢咧就高我2、3屆，即係個大哥哥。咁佢教我哋嗰啲嘢咧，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，即係令到一個身體強健啊！嗱，老實講，你睇翻佢電視啊，真的而且確冇花假啊！即係佢做一啲片段咧，如果你學到佢嘅話咧，真係你個身體個健康咧係一定好紮實嘅。咁我講遠咗啦。咁如果聽眾朋友、觀眾朋友，你有時間睇到佢啲短片嘅話咧，跟佢學下咧，絕對無妨嘅。咁好啦，講翻自己嘅嘢先。咁咧就點樣咧？好多時而家瞓覺咧，個人咧就冇咁多夢啦。第一，第二嚟講冇咁多困擾啊，因為嗰啲信號咧始終會影響一個人噶嘛。咁就係永遠嚟講，記住一樣嘢，就話啲電話記得夜晚盡量唔好叉電，即係始終都有嗰啲電波咁上下嘅嘢干擾自己。同埋咧，夜晚瞓覺咧，盡量熄燈啦。咁當然要開住啲暗暗地嘅燈嚇。有時你啊落床啊，跟住去洗手間啊，一定要睇到啊。如果唔係分分鐘跣到跌到，咁就唔好啦，係咪啊？咁同時間咧，記得啦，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咧就買衫啦。咁我都去拼多多買衫，因為價錢平啊嘛。咁但係我買得唔多嘅，拼多多都係嗰10零20件到嘅啫。咁啊，價錢嚟講係20、30蚊、30、40蚊、100蚊以下嘅。咁但係要留意，牙買翻嚟一定要洗咗先，因為尤其是黑色啊，嗰啲黑色嘅衫啊，甚至乎你一聞到有啲刺味嗰啲，你可以咁講就唔係咁好噶啦，可能你要抌咗佢又唔定。尤其是黑色，咁好彩咧，我因為養貓好多毛咧，我就黑色就少啲嘅。但係一定買翻嚟。唔好貪懶，洗咗佢先。但係我而家大部分買嘅衫咧，大部分都係出口店Outlet，100蚊以下嘅，無論 T 恤、恤衫，已經好好用噶啦，褸已經好好用噶啦。咁Outlet相信嚟講，其實都係國內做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相信嚟講出得口嘅話咧，個差極嘅程度都唔會爭好遠。咁但係因為你拼多多或者淘寶嗰啲咁樣咧，因為你買翻嚟可能 size 有 XL、L 咁上下，分分鐘佢哋個廠嘅設計嗰個 standard 有分別嘅。咁變咗你第一唔啱，你又嘥咗佢，到時你又要俾人哋或者送咗俾人哋，錢又嘥咗，係咪？同埋啲料咧又未必你想心目中咁樣。咁所以就話我自己最實際就係通常都係買 Outlet 貨。第一價錢平。有保證，第二有得試啊嘛，最主要。但係記住，最扼要係咩咧？買咗翻嚟唔好貪懶，一定要洗咗佢先，因為你唔知嗰個毒素係喺邊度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就話為咗保障健康嘅話咧，一定要買翻嚟唔好即刻着，洗咗佢先。尤其是有啲內衣褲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到最後啦。一定要提大家聽眾朋友、觀眾朋友，好多時我哋一個人屋企或者夜晚或者成，其實2個地方係最危險，大家聽眾朋友、觀眾朋友一定要注意。第一，你落床唔好即刻起身落床，唞一唞先。喂，我哋唔同後生仔啊，大佬，後生仔都要唞唞啊，大佬，唔好即刻啊。第一。第二，記住洗手間係最危險嘅地方，通常出事就點啊？濕咗啦個洗手間，
跣到啦、撞到啦、跌到啦，唔好睇小洗手間嘅危險啊！尤其是沖完涼着衫嘅時間，盡量有得扶嘅嘢扶住，慢啲，因為呢啲水一濕咗嘅話呢，有蒸氣嘅話呢，甚至乎如果你唔乾嘅，即係意思我哋夜晚我開咗個抽氣扇嘅，差唔多日頭都開住嘅，令去保持嗰個乾爽係好緊要嘅。第一，因為點解你唔乾爽嘅話有霉菌喺度啊嘛，係嘛？所以記住咯。第三呢，洗嗰個廚房一定執通隔離左右嘅嘢，唔好有易燃物品。廚房係好危險嘅嘢嚟㗎，所以啲火呢唔好較到太大。記得煮嘢煲湯各方面唔好瞌眼瞓啊！真係，因為點解？一旦有咩事，成間屋都冇晒㗎，唔講得少㗎，係咪啊？嗱，今集唔長氣，少少家居安全以及少少風水嘅擺設，遲啲再深入啲呢，再同你分析微波爐點擺法，係咪啊？電視點擺法，把風扇點擺法，都會一有講究嘅。嗱，有咩留言俾 like 嚇，暫時今日講住先，拜拜。